感覺到嗰啲靈體就響入邊。呢間屋住咗即係一家四口，一阿婆，即係有一個女人難產而死嘅，佢老公啦，佢係響出邊死嘅，但係佢魂魄係翻嚟嘅，之後同埋個細路咯。哇！唔好搞！上面啲嘢撈咗，唔好搞，唔好踢咗，唔好踢咗，咁啲嘢撈咗。出翻去先，出翻去。最後，嘉嘉揾到一間最猛鬼嘅空屋，攝製隊經過商量之後，決定玩碟仙請鬼。一定個字咧，去組成我哋試下先。大眼逼咁。OK， 嗱，我唔係鼓勵你哋咧就去玩碟仙啊，不過而家咧就為咗你哋嘅拍攝，所以就需要咁做。咁但係我先解釋俾你聽，碟仙一陣間請嘅時候咧，未必一定係呢個屋，好可能虛空過往都會嘅。有冇人推先？我冇啊！我冇啊！得，大家明白。呢間屋有幾多個喺度？佢真係去 number 啊 ！7個。但係做咩我哋睇到得一家四口嘅？師傅話有虛空過往啊嘛。碟仙，唔好意思，我哋今日係嚟拍裝陰身嘅。同埋拍靈體嘅，你介唔介意出嚟俾我哋睇啊？我離開隻手，你唔好離開隻手。你唔好嚇我啦！你唔好嚇我啦！你唔好再嗌住啦，好唔好？或者問你要問你啲啊！佢講咩啊？頭先佢講咩啊？我陣間先同你講。佢先出咗個吊字，唔好講啊！碟仙，你係咪已經出咗嚟啦？大家暈咗啊，師傅！搞咩啊？咩啊？有咩語音攞我出嚟整金魚？打部機。打乜啊？師傅出嚟先。點解要做埋啲嘢？係啊，唔使問埋啲問題啊！咁樣捉住啦！捉住啦！傻噶！捉住！咁樣先，撳住。阿師傅嗰邊點啊？師傅塊面唔知做乜損咗啊！師傅做咩先？華仔，即刻寫官香花字，攞啲水嚟噴佢。呢張凳要坐。撳住我咯，咩事啊？你醒嚟？你醒嚟？你叫我出嚟咩事？你醒？咩事講？坐低，唔好。好啊。咩事啊？唔係叫我出嚟咩？華師兄。因為我聞到爽啊！點解啊？咩嚟？哦，你哋又要叫我出嚟，而家又要叫我走，即係想點？講啊！
大家，OK 啊，冇事啊。好，頭先發生咩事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好多人問我，究竟呢個世界上係唔係真係有鬼？講真，我真係答唔到。咁多年嚟，我同無數嘅人驅邪捉鬼，佢哋驚係必然嘅。其實靈體係唔會隨便咁現身，好多時人見到嘅鬼係自己嘅心魔，亦即係話人心會令到自己見鬼，亦都可以為自己驅鬼。有冇睇好似好近啊！我追入。跟住喺樓下，真係食唔食？哦，係高人。OK， 好啦。喂。我哋今晚就喺呢度等，好唔好？好，啲嘢出嚟啦。set 機嗰度差唔多 set 好晒。阿姑嚟 set 好晒啦。喂，咁大家唔好走開呢個房一步，因為即係都為大家嘅安全着想啦。係啊，太大啦呢度實在。喂，我驚有人喺度。姑爺，喂，你點 set 機嘅大佬？喂，我睇 set 得好穩陣喎。都 check 啊！喂，快啲睇，攞餅帶先。睇餅帶先喂。要翻先。喂，開唔到啊！打柴。空氣都冇呢度。不如放翻餅帶睇下唔知。開唔到啊！要翻去拆機嚟㗎。